Hi, good morning. Welcome to day 20. So today I've got the privilege to have invited the president of the World Institute of Self-Healing. So let's welcome Christina Chu. Hello. Hi. Are you some shake hand? Thank you for being our guest speaker. Are you most welcome? The following video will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with English subtitle. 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今日呢就係同大家講下我哋嘅情緒呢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受損嘅。咁其實大家呢都可能日日都會產生有唔同嘅情緒，尤其是呢城市人呢每日要接觸咁多人、咁多事物。有咁多工作，咁成日咧我都聽到好多朋友講咧，就話：我好忙啊咁樣。咁但係咧，讓忙咧就有個問題出現啦，即係話你同啲咩人來往咧，或者你對電腦做嘢啊，定還是係對啲唔同嘅事物你點樣去應付呢啲咁樣嘅日常嘅工作咧，同埋人物咧咁樣事情咧，你點樣去處理佢咧？咁會唔會帶咗啲情緒落去咧？咁樣咁我哋每日咧，原來啲情緒咧就真係會害人嘅。尤其是咧，我哋嘅祖宗咧就一早話咗俾我哋聽㗎啦。根據醫學寶典《黃帝內經》講咧，就係話，如果一個人咧喺一個狀態裏面先會冇病嘅喎。呢個狀態咧就叫恬淡虛無啦。咁啊，恬淡虛無係咩咧？即係唔係好諗嘢啦，就個人好 relax 啦，即係好輕鬆啦。咁啊，呢個狀態又冇咩慾望啦，咁樣。咁啊，冇咩諗嘅。咁呢個狀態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冇病嘅。咁有嘅四句説話就話俾我哋，《黃帝內經》裏面講咧就係話恬淡虛無，真氣從之。精神內守，病安從來，即係話咁就會冇病㗎咯噃。咁即係話倒翻轉，唔係呢種嘅狀況咧，我哋就好容易有病嘅產生啦，一疾病啊！我哋今日淨係講病啫喎。咁如果冇病，咪就係健康咯，個個人都識咁講㗎啦。咁但係點解有啲人咧一病就係一個大病咧？琴日佢啱啱先係一個好健康嘅人喎，成日都話我好健康㗎咁樣。咁但係一個健康嘅人點解突然之間咧就會變咗有病嘅咧？咁樣咁根據醫學寶典咁樣講咗之後咧，我哋就反應過嚟啦。除咗病有外在嘅原因啦，其實內在嘅原因係最重要嘅。內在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嘅氣啦。話正氣內存，邪不可干，邪之所湊，其氣必虛。咁簡單呢四句説話咧，就話如果你係正氣十足咧，即係話我哋陽氣大盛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冇病㗎喎。咁因為呢種嘅狀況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咧可以驅除到身體裡面嘅疾病添。咁但係而家咧，我哋睇到啊，咁多人有情緒嘅問題，即係話我哋係唔係有正氣不足嘅情況咧？咁簡單咧，我哋今日了解一下咧，乜嘢係令到我哋可以啲氣會突然之間唔同咗嘅喎？咁點解我哋要有氣嘅認識咧？因為我哋炎黃子孫啊嘛。咁真氣咧喺我哋身體咧係一個自然流動嘅狀況，尤其是喺恬淡虛無呢個狀態。如果你冇咩諗、冇咩慾望嘅人咧，喺呢個狀態咧，你個人咧〜身體裡面嘅我哋講嘅真氣嘅流動，即係我哋嘅能量流咧，其實係一個自然同埋有一個軌跡嘅。呢個軌跡咧係令到我哋咧係保留到我哋應該要有嘅能源喺身體裡面咧係源源不絕咧係供應俾我哋嘅五臟六腑去運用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呢啲咁樣嘅能量流咧係用咗出去嘅話咧，我哋好容易咧，就令到我哋自己失去平衡嘅喎，就係我哋好容易生病嘅時候啦。
咁點解會突然之間會令到我哋嘅能量流突然之間唔見咗好多呢？或者佢點樣去令到我哋身體裏面係有個變化呢？喺情緒上面咧，我哋要了解下我哋而家城市人係有咩情緒呢？咁呢啲情緒係點樣幫到我哋定係害到我哋呢？咁我哋點樣可以睇人生呢？嗱，我哋就簡單啲睇睇。嗱，個個人都中意喜嘅喎，即係好開心啦。但係原來大家可以知道嘅嘢咧，就係原來過分開心係唔得嘅。我哋中國人愉悅嘅心情咧，即係話好滿足啊，嗰個開心咧就冇問題。但係如果呢個愉悅超過咗，即係過度咧，過度開心咧，晚晚都要開 party 啊，晚晚都要飲酒啊，咁你先會開心咧。其實你係唔開心嘅，咁樣咧就會原來係傷心嘅，傷咗心之後咧，其他嗰啲問題又出現啦。咁原來咧，我哋又好多人就中意發嬲嘅，發脾氣嘅。咁呢個發嬲咧，又會影響咩咧？我哋個肝嘅，咁有好多人又中意諗嘢嘅，尤其是咧香港人就實在太忙啦，有好多嘢咧令佢擔心嘅。咁所以咧，佢會傷害我哋嘅消化系統嘅喎。咁如果你係一個悲觀型嘅人咧，咁你會睇清楚啦。原來呢個人悲觀咧，成日都愁容滿面咧，係影響個肺喎，即係我哋嘅呼吸系統有問題嘅喎。咁如果呢個人咧係咩都驚嘅咧，你聽過啦，有好多。即係好多人咧，如果睇完個醫生之後，個醫生話呢啲病係冇得醫嘅，咁嗰個病人會點咧？嗰個病人就會驚到咧，係全身嘅氣咧都亂晒嘅。咁我簡單總結一下咧，如果一個人咧太開心嘅時候咧，影響咗個心臟咧，原來啲氣咧，我哋嘅真氣突然之間冇咗，去咗邊啊？原來散晒，即係你大笑嘅時候咧，喺心裏面嘅氣咧會散發得好快嘅，咁所以咧，你嘅心臟裏面嘅能量咧係唔夠用嘅，分分鐘咁就好危險噶啦，有心臟病發嘅情況嘅。咁咧怒就傷肝啦，咁你會知道咧，如果一個人發嬲嘅時候咧，啲氣係點樣向上流嘅喎，逆流而上嘅喎，咁佢點咧？衝上個腦啊，所以好多時咧，你會睇到啲人咧。面紅耳熱啊！一發嬲嗰啲人面紅耳熱，你知點啊？啲氣去咗邊啊？喺個頭腦裏面，好容易中風嘅。咁另外咧，思憂呢樣嘢咧，我哋呢個消化系統出問題咧，原來我哋諗嘢嘅時候咧，我哋啲氣係結嘅，即係停咗喺嗰度。停咗喺我哋嘅消化系統，即係話喺我哋嘅脾啊、胃啊嗰度咧，突然之間咧，好似唔使食嘢啦，我都飽咗啦，即係嗰種感覺啊！如果呢個感覺成日都喺度，你唔好以為慳翻好多錢啊！其實咧，身體裡面已經出咗問題，因為我哋係脾胃係後天之本啊嘛。如果呢個人成日都唔食嘢嘅話咧，成日都失去營養啊，滋養我哋身體嗰個原料唔夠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其他器官咧都出現問題嘅咯噃。咁呢個悲咧，即係話呢個人咧，又成日好悲觀嘅呢個人咧，原來咧啲氣咧就會突然之間唔見咗嘅。咁所以呢啲人咧成日都話攰賴賴啊，冇精力啊，又唔想做乜嘢啊，乜都唔想做啊。咁因為你根本有悲觀嘅情緒。因為啲氣就係消失晒，有驚恐呢個情緒咧，哇仲弊！見完個醫生話呢啲病冇得醫喎，咁結果呢個人點啊？哇驚惶失措啊，啲氣就亂晒啊，喺身體裏面咧亂咁走啊，所以成個人咧即刻咧就好似個人咧都唔係人咁樣噶啦。咁所以大家就會知道咧，原來一個人有情緒嘅時候咧，你就好小心啦，會做一啲你唔係平時會做嘅嘢，就係因為其他嘅系統咧都受到拖累，所以佢唔係淨係影響一個
或者某一個部分，佢哋其實其他嘅系統咧一環扣一環，五臟係要識得相生，即係話能量咧係一環扣一環向推動一個方向，又要互相制衡呢一種咁嘅能量咧，個人先至能夠咧好平安咁樣，同埋正常咁樣喺佢個免疫系統嗰個運作係唔會失常嘅。咁希望大家咧都知道，原來情緒會令到我哋生病咧，好好地令到我哋自己過得好啲咧，就係令到我哋嘅情緒穩定係好重要，即係 stay calm， 即係個人平時咧就冷靜啲，同埋咧睇事唔好咁認真，唔好過分認真，凡事睇得淡一啲，咩都唔係咁重要嘅，最重要就係自己身體，係咪？大家同唔同意？多謝大家。Hi, how do you like this episode? It's such a great opportunity to be able to interview a professional person and to tell you in-depth, real material, useful material about how emotions affects your body. And so today's task is really simple. We won't have a meditation today. You're going to do it yourself. Bring a glass of tea, water, or whatever drink that can help you relax. Sit back and just enjoy the silence or whatever noise that is around you. So just give yourself a good 3 to 5 minutes. So enjoy your day. See you tomorrow.